微風吹，索笑吹，吹啦吹啦吹啦。而家潮流興減肥、瘦身、健康等等，所以我哋周圍有好多嘅瘦身廣告啦、抽脂啦、減肥餐單等等嘅。但係最近英國有間食品公司問咗1000位減緊肥嘅男女，問下佢哋邊一個時間係最好嘅減肥時間嚟嘅，而有86%嘅人就話最佳減肥時間呢係30出頭，但係過咗35之後呢就好難減肥啦，因為呢個時候大家都開始唔太在意自己嘅外貌。根據英國每日郵報報道，最新研究調查就話女性最佳減肥嘅年齡就係32歲，有37%嘅女性受訪嘅時候就話佢哋渴望自己30歲之後係保持身體健康嘅，所以更加努力督促自己實施減肥計劃㗎。另外有56%嘅女士就話佢哋生完 BB 之後係更加容易減肥嘅。以前英國嘅女性生 BB 平均年齡呢就係28歲，而家就提升到去30歲左右啦，所以佢哋認為生完 BB 之後嘅32歲呢係最好開始減肥嘅年齡嚟嘅。另外有59%嘅人就話20幾歲嘅年輕人因為佢哋單身又或者經常參加 party 啊，特別係容易養成唔好嘅飲食習慣㗎，所以咪造成肥胖嘅現象咯。因此有啲女性就認為婚姻呢係可以幫助佢哋減肥嘅，因為佢哋唔會好似以前咁冇節制咁暴飲暴食啊。喺男性方面，有36%嘅男性就認為最佳減肥嘅時機就係30至35歲嘅，而食品公司嘅總經理就話30歲呢對男性或者女性嚟講毫無疑問都係一個重要嘅時刻嚟嘅。我哋每個人都會老，但係時光就唔可以倒流，所以無論係男同女，只要過咗30歲呢，都會為咗健康嘅體態開始減肥㗎。啊，計下，咁我都可以暴飲暴食多幾年喎。我唔知女士係點，我覺得婚姻對我嚟講呢，係嚴重直接絕對影響我減肥嘅。同意。所以頭先我聽嗰段嘢咧，我大膽講，嗰啲年紀我過晒嘛，我能夠完全將頭先嗰篇嘢推翻咋。真係嗱，老婆我唔知，因為即係做老婆嗰啲，佢自己有自己嘅諗法。我結咗婚之後，我老婆總之啲冚唪唥食唔晒，懟晒俾我食。結婚前都已經係咁噶啦。我今日去睇我身體檢查嘅報告，唯一唔係好消息咧，就係嚴重嘅嘢乜鬼嘢都冇，嗰啲乜鬼嘢乙型肝炎啊，咩嗰啲咩啊地中海唔知咩啊咩愛滋啊，全部冇。但係有一樣嘢，佢咁望咗講，話你超重喎，係咁同我都超重喎。咁又唔覺。但係我係比的而且確，我比我最 fit， 即係講緊舊年嘅時候咧，舊年或者年零前，我肥咗好多嘅。我係尤其是係。我過去呢半年大半年咧，我係又係食啊，又少做運動啊，又食，我係肥咗好多嘅，我知。但係呢個咪就係再話俾我聽咯。我根本結婚前後，尤其結婚後，就搞到我冇可能減到肥嘅。咪所以頭先講咧，嗱，其實話咩30出頭係咩減肥最佳時間，我就絕對唔認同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30歲前嗰啲年紀。你啊食2個老麥餐落去，你都有辦法消耗咗佢噶啦。你活動多啊嘛，你根本上當時身體嘅機能係消耗得好勁，食乜都唔怕噶。根本上嗰陣時唔係咁容易肥，老實講。30打後，其實30至40呢10年咧，係你可能人生啊嗰個階段轉變得最多嘅10年嚟嘅。可能你會由單身變做結婚，由結婚變做人哋嘅老豆老母。任何呢啲生活上咁大嘅轉變，其實係會完全阻礙咗你做運動啦。你可以點樣揀你嘅食物啦？根本上係你冇得揀噶。呢啲時間已經係塞到滿晒噶啦嘛。好似你話齋，喂，啱啱結婚，譬如啱啱啊兩公婆搬咗個新嘅地方住，哇個廚房新叔叔，老婆煮餐飯嚟食啦。好啦，老婆開頭煮咗，即係煮開咗個頭啦，日日煮。份量唔會遇到咁少噶嘛，煮多咗你咪唔食晒佢啊嘛，係咪先？可以好金啊！我琴晚食咗好大兜2大兜炒飯，因為我老婆都炒飯，一定係咁噶，食到今日啊！嗱，係咪先？你冇理由同佢講，其實我想瘦啲，我食半碗飯得噶啦。喂，大佬你睇下嗰
嗰個面口黑過隻鑊啊！大佬即刻係咪先？咁你唔好過我搞個身水身汗同你炒啊，啱唔啱先？都係嘅，同埋你又唔想影響咗佢煮嘢嗰個慾念。係啦，你無端端你咁樣炸一集佢即係佢攞我哋唔煮啦，捧場啊嘛！即係坦白講喺屋企煮有幾樣好處，第一就係健康啲，第二有少樂趣，第三真係慳錢啲噶嘛。係啊，係咪先？過癮噶嘛！你應該慫恿佢煮，跟住你為咗慫恿佢，你唔會淋佢冷水㗎。係啊，咁同埋講真，你都真係覺得開心嘅，老婆煮兜乜都出嚟食，咁兩個人坐度睇住電視食啊開心。好啦，咁啊過1-2年呢咁嘅生活啦，好似你話齋，咁唔通咁大兜飯你叫佢啃咗佢咩？咁梗係你食啦。佢仲要食一碗喎。係啊，我夠啦，大碗。跟住你問做咩唔食啊？我頭先一路煮時熱屎辣辣，而家冇胃口，又或者我一路煮都一路食啦，得噶啦，我夠咁好啦。過多幾年。咁你頭結婚1-2年過咁嘅生活，開始肥咗啲，你冇咁着緊㗎啦嘛，自己已經係咪先？過多幾年有細路啦，有細路之前，老婆大肚食好多嘢，又係叫2-3個晚餐翻嚟食嗰啲，你咪唔食埋個咪包底陪食啊嘛！最衰係咩？最衰係佢食到咁上下，佢可以有權突然間，我冇胃口咯，跟住你懟晒佢，佢懟晒俾你。係咯。咁同埋你冇理由老婆帶住個肚，我去做運動啊，日日都，即係你又梗係陪下喺身邊㗎嘛。個細路出咗世，你又睇住，咁你係咪冇？所以我反而覺得咧，40歲打後先至係最佳減肥嘅時間。除非你40歲打後你先結婚生仔。係啦，所以如果未必以年紀啦，婚姻前後咧。你就積極啲啦，如果你想減肥。婚姻後你真係想減肥咧，你要等埋你生埋個小朋友，個小朋友仲要大啲喎，3歲之後啦，即係開始學嗰啲。你嘅生活穩定啦，你開始揾翻自己嘅時間啦，先至有權講 keep fit 啦。老實講，呢個我哋推翻咗㗎啦。係啊，不過大家唔同睇法啦，可能。